咁最尾呢一條第45條呢，我要分別睇兩 set data 啦。第一 set data 就係黃色 highlight 咗呢一個啦。咁如果我計翻佢個 mean 出嚟呢，我只不過將所有嘅 data 加埋除翻4嘅，咁我應該係計到 x 加1嘅。咁至於綠色呢一紮啦，綠色呢一紮呢，如果我又係計翻佢個 mean 出嚟呢，我應該係計到呢係 x 加2嘅。咁跟住 sigma 係咩 standard deviation 嘅 square。咁如果我睇翻呢一 set data 啦，呢一嚿嘢減 x 加1，OK，咁我應該係負 a 減1啦。咁呢一嚿減咗佢就冇咗啦。咁呢一嚿咧就係減咗之後咧應該係2嚟嘅。呢一嚿咧就會變咗係 a 減1。但係因為我最後 square 去㗎嘛，咁所以啲負數係冇晒㗎，咁所以應該第一嚿 sigma 咧，我做到出嚟咧，每一嚿相減之後咧，做到出嚟應該係 a 加1嘅2次方，跟住再加0嘅2次方，我唔寫落去啦，2嘅2次方咧，跟住再加 a 減1嘅2次方除4咧，佢話俾我聽係等於 b 2次方減2嘅。咁跟住到第2 set data 喎，即係我而家計緊綠色嗰 set 啦。咁佢個 mean 係 x 加2嘛，咁所以我減出嚟咧同頭先一樣啦。咁我分別減翻個 mean 之後咧，你發覺咧我而家全部都係一個 2a 加2啦嘅 square，本來係負 2a 減2㗎，因為2次方咗，所以其實係冇分別嘅。跟住都係加0嘅2次方啦，跟住呢加4嘅2次方啦，跟住再係加最尾嗰個，最尾係呢一個減個 mean 啦。咁所以我都係計到咧係2a 減2嚟嘅，2a 減2嘅2次方。跟住除4啦，咁佢話俾我聽咧就會係等於14b。咁我而家分別有兩條式㗎啦，但係如果你再將呢條式做多少少嘢，抽個4出嚟之後咧，因為有個4係個 common factor，咁成條式就會變咗乜嘢咧？4a 加12次方啦，跟住呢個就會變咗2嘅2次方啦。跟住呢度就會變咗 a 減1嘅2次方啦。我已經抽咗個4出嚟，咁所以我咁樣括住啦。咁除4咧就會係等於14b。咁佢同part 第一 set 嘅 data 有咩關係咧？你會見到呢 set data 咧，其實即係4乘以 b 2次方嚟㗎。咁呢個4約咗啦嘛，咁所以而家我淨係齋計呢一 set data 咧，其實佢係等於4乘以 b 2次方減2嚟嘅，就會等於翻14b 啦。咁所以咧，最後我係得翻一個 unknown 嘅啫，就係 4b 2次方。咁我約減埋佢啦，應該係 2b 2次方減呢嚿嘢等於 7b 啦。咁所以最後我應該砌到條 quadratic equation 咧係 2b 2次方減 7b 減4啦。係等於0，咁呢個絕對可以 factorize 去㗎啦，因為係 2b 加1乘以 b 減4，咁最後我會做到咧個 b 咧係等於4，咁負1我 reject 㗎啦，因為人哋一早講咗俾我哋聽嗰個 b 係正數嚟㗎嘛，咁所以個答案咧係4嚟嘅。